係各位網友，嗱，我繼續講呢個大地恩情嚇，呢個就係嚇。好啦，我哋睇下廣告先。我係來自未來嘅你，唔好呃我啦，幾十年後仲 keep 得咁好，呃鬼食豆腐咩？要維持豪放嘅底氣同美麗，全靠我日日都食呢一隻韓國 Hankook Life 賢健逆齡配方。呢個超級抵嘅嚇，今個月嘅 package 咧就都係收翻個特別價1504。大家知佢有450嘅呢個 mmN 啦，然後就有呢個100 mg 嘅白藜蘆醇啦，就有亞精胺啦。然後今次送乜嘢呢？送3樣好名貴嘅嘢。第一，送一盒雙黃白蓮蓉，送一個手臂式嘅血壓計，又送我一支黃牌嘅 stick 俾大家，仲有送蕭若元說明史嚇，真係送1000幾蚊俾大家，而且隻 MNN 咧最好就呢個嘅，沒有之一嘅呢個係啊。好啦，我講大地恩情嘅整個佈局，即係當你去講一個長篇故事嗰刻咧，長篇電視劇嗰刻，你首先要有個人物嘅佈局嘅。咁喺呢度咧，我講解大地恩情嘅人物佈局。佢其實主要嘅係3家人啊，嗰個核心嘅就係楊家，楊家係核心。楊家咧係代表咗呢個貧農嘅，其實係因為呢啲咧最卑微嘅人咧喺時代嗰度咧係你個感受咧係最深刻嘅。嗱，佢係咁樣構成嘅。呢一橛嘅材料就好多來自我媽媽講嘅嘢啦，我阿嫲講嘅嘢啦，同埋魯迅所寫嘅嘢。嗰個爸爸咧就係用咗誤會啊，阿文叔啊，阿文叔咧個名咧叫楊大可喎。嗱，呢個就係我表哥個名，我表哥個名咧叫容大可。呢次咧就我翻去呢一個，我覺得大可呢個名咧就好得意啊，呢個係。咁咧就係佢係攬住我嘅，真係，即係我哋細個成日喺埋一齊嚇，呢次好似係生離死別咁嘅。咁佢嘅老婆咧就李月清啦，李月清大家知啦，就係呢個係左基個老婆啦，呢個就係左基嘅老婆啦。李月清係李少紅嘅阿媽嚟嘅，呢個係啊。咁啊下邊嘅佈局係點呢？第一，一個就係岳華，岳華咧就代表咗最純厚、最純樸嗰種農民，係呢一個係完全接受命運，係好勤力做嘢，係完全唔會有任何嘅覺得不滿啊或者之類嘅咁嘢，係捱到死為止嘅啊。咁就佢咧個故事一開始咧就係講佢攞咗個老婆，個老婆咧就梁淑莊。嗱，一陣我先講翻係第一集，就係講佢娶老婆。第二嗰個咧就係九根啦，九根咧6根9根，九根咧就劉志榮。劉志榮係寫一個咩人咧？一個嗰啲農民，對於命運嘅安排咧係會有反抗意識嘅。對於唔公平嘅嘢咧，係會出嚟嘈嘅。呢個就係劉志榮，呢個就係劉志榮。咁然後咧，就後來咧，佢就有個妹，個妹嘅名咧就楊亞滿。嗱，呢個又係我個表姐嘅名嚟㗎。我個舅父屋企咧姓容嘅，就唔係姓楊嘅。咁咧就生到好多個仔女之後咧，生到呢個唔好再生啦，滿啦，咁就叫阿滿。其實就係咁解。咁就李賽鳳第一次出嚟做戲係非常之嬌美嚇。咁後來咧，我舅父屋企咧生完個阿滿咧，仲生多個，咁咧就叫阿座嘅，就滿座啦已經係。咁仲有一個好細嘅細路仔，就係呢個汪偉，就一日咧就跟住阿劉志榮咧就出入嚇。咁然後我就會寫一個呢一個係。佢有個細佬，呢個楊大可有個細佬，就叫楊二可，就係梁明。梁明係寫乜嘢呢？梁明係寫嗰啲冇咁勤懇努力，有少少狡猾嘅農民，有時咧中意佔下
嗰個楊大可屋企嘅着數嘅。嗱，呢啲人咧喺鄉下度咧係永遠出現嘅。呢個就係楊家嘅結構。楊家嘅結構喺擺喺我嘅敘事嗰度咧，就係主要出現喺第一段同第三段，即係家在珠江同埋呢個金山夢。好啦，容家啦，你一 set up 咗楊家之後咧，你一定要 set up 一個呢個係有代表性嘅家庭。咁呢個就係董彪嗰陣時咧，董彪未曾做過戲，我覺得咧董彪個型咧就好似就揾佢做呢個容學齡呢個人係個舉人。大家知道啊，如果喺中山啲地方咧，你做到舉人咧，你就係一個好重要嘅鄉紳，因為舉人咧隨時可以出嚟做官㗎。你考咗多次唔中之後咧，舉人咧就可以大挑，呢個叫做就揀咗你出嚟，就可以任命咧就做縣令㗎啦。咁咧喺地下，佢當然係大地主啦。呢個我係唔會寫佢作為一個壞人嘅。點解啊？咁咧佢咧就因為咧，佢當然有地主階級嗰種性格啦，但係咧佢就係都幾肯照顧啲農民嘅呢個。但係咧，因為讀晒嗰啲四書五經咧，就非常之固執，就食鴉片煙，就有兩個老婆。呢啲人你一定有兩個老婆。大老婆咧就容大奶奶，呢個就係容達嘅媽媽，呢個係呢個第二嗰個咧就係第二一個咧就係梁順燕，個妾侍咧就靚啲嘅，就係容達嘅阿媽，容亨嘅阿媽。嗱，呢個就好重要。我喺構思呢個關係嗰陣時咧，就諗到呢一個咁樣嘅複雜嘅家庭關係。首先就係佢個大女就係容達，因為好中意生女咧，好中意生仔咧，所以容達咧係有男仔性情嘅。呢個好叻嘅女仔，我想描繪一個好叻嘅女仔喺呢一個咁樣嘅社會入邊能夠做乜嘢嘢。咁但係佢個女嚟喎，咁點算咧？咁好啦，然後妾侍生嗰個咧就係潘志文，係容亨。呢個咧個矛盾咧就係你既要呢個係重視仔啦，但係佢係妾侍仔，會受到排擠喎，咁會係點咧？即係咁樣呢個就係咁好啦。再配搭咗幾個人物，就黃偉。黃偉咧就係容達嘅老公，咁咧呢個人咧就係又受過啲舊教育，但係呢個人係代表係乜嘢咧？係代表嗰啲後來中華民國之後，代表嗰啲投機取巧嘅官僚嘅。呢個係洪德成係就做一個佢嗰度嘅管事。呢個人咧就係充滿咗呢個戲劇性。即係擺喺呢度嘅佈局，係暗戀呢個容達嘅，鮑起靜唔敢表達嘅。呢個係永遠咧，呢啲人咧有個細佬就係容三，就係司馬華龍嘅小人物。呢個就係容家嘅結構。呢一個大家姐係正房生嘅，但係佢係個女。呢個人非常本事，嫁一個舊式嘅知識分子。後來咧就係投機取巧嘅官僚，然後個細仔潘志文咧，佢新式嘅知識分子，就去外國讀過書翻嚟嘅，於是咧就同爸爸同埋姐夫就構成咗好嚴重嘅衝突。第一集嗰陣時咧，一齊喺呢度喺鄉下咧就講呢個革命對呢個家庭嗰個紛爭，引起佢哋嘅變故。然後去到古都驚雷咧。呢個容亨咧，佢嘅革命思想咧，就同呢個投機取巧嘅黃偉呢個係就發生好多嘅衝突。好啦，第三個喺呢啲鄉下地方，當然咧有其他嘅農民呢啲咁嘅各式各樣嘅配搭好代表性嘅就係一個好落寞嘅書生。呢個咧就係孫學齋。咁咧佢咧就係嗰啲你知啦，考極都考唔到嘅。呢度好似唔知係咪秀才，一個窮孫秀才。
童孫秀才咧，佢係有佢嘅身份嘅喎。個身份就係點咧？就係咧，佢見到官咧唔使下跪，佢係有讀書人嘅驕傲。呢個咧就等於孔乙己。而佢有個女就係余安安，咁咧劉志榮咧就中意余安安嘅。好啦，嗱，容大可就係嗰種好顧家族嗰種嘅農民。呢一個岳華嘅陸根就係好乜逆來順受嘅，好勤力嘅，對老婆好好，對屋企好好嘅。呢個就係嗱。呢個咧第一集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楊家就係呢個阿楊陸根咧就去見容老爺，叫佢去見佢原來乜嘢咧？將一個年紀大咗嘅婢女，以前係會咁嘅，嗰啲婢女大到某個程度咧就要嫁咗佢出去，就嫁咗俾阿陸根，咁咧就跟阿陸根翻屋企。嗱，呢一個場戲咧係來自大地嘅蔡珍珠嘅大地，擔住把遮，個女仔後邊跟住，然後周圍啲細路仔喺度笑佢，嗰個係新娘。呢個係一個好得意嘅 situation， 結婚係咁樣嘅，呢個就係好啦。良明呢個就係呢一個係講呢啲比較柔滑，想取巧佔人便宜嘅，佔個大佬便宜大家睇下啦，呢個就係呢個咧就係開頭嗰時呢個同鮑起靜一齊。我最記得咧就係我係喺沙田酒店嗰度開始度大地恩情。第一場我諗到乜嘢咧？一個谷倉喺度流緊水，可能浸濕啲谷。一個大肚嘅女人擔住把遮喺度，有人擔住把遮遮住一個大肚女人喺度指揮好多工人點樣執啲谷。呢個人係臨危不亂嘅。呢個就係鮑起靜咁樣出場。嗰陣時我覺得鮑起靜好靚嘅，其實我覺得鮑起靜好靚。嗰陣時佢喺鳳凰出嚟，我哋揾到佢做呢個就係好啦。呢個就係劉志榮係有反抗精神嘅，呢個係唔係接受命運安排嘅人嚟嘅？呢個就係咁就係當然啦，其他好多嘅陪襯角色啦。呢個就係講幾種家庭喺大時代之後受到大時代嘅衝擊，而佢哋點樣面對佢哋嘅命運嘅。呢個就係每日2粒韓國月子中心使用，無刺激成分，去水腫、通氣血，我嘅自信都翻晒嚟。蕭生，對你唔住，好彩我冇 skip 到你個廣告。如果唔係，我依家仲俾人嫌棄係象腿女㗎。如果你都想自信展現美腿，就快啲試下啦。好啦，呢隻嘢14日還原 Lick Lab 好受歡迎，係我哋嘅王牌產品。去水腫就係打通你啲靜脈曲張啦。呢個係好平嘅啫，98%食咗14日就見功效，220蚊，第一件9折，第二件7折。Okay. 好啦，台灣零食啤酒套裝沈家花生60蚊，就送2罐金牌啤酒。高坑牛肉乾78蚊，送2罐金牌啤酒。世界盃零食啤酒套裝，一個豐台味厚切爆汁肉乾，2條日本三文魚棒好食嘅，加一個台灣泰盧蛋白泡芙脆球 puff 嚟嘅，送2罐啤酒，加埋88蚊啫，好嘛？